聖經撒母耳記上12章第10節，他們就呼求耶和華，我們離棄耶和華，侍奉巴力和亞斯他錄，就是有罪了。現在求你救我們脫離仇敵的手，我們必侍奉你。嗱，呢個呢係撒母耳俾以色列人嘅提醒。有時唔係我哋唔知道，我哋係需要被提醒。當日以色列人面對外邦嘅勢力嚟到欺壓嘅時候，佢哋就承認佢哋有罪。佢哋就話：你拯救我哋，我哋就侍奉你。嗱，呢個都係值得我哋留意嘅一個好重要嘅原則。今日你侍奉神係因為你同神交換條件，你咁幫我，我就幫你。嗱，呢個呢係唔係幾好嘅嚇。我哋侍奉神係應該無條件嘅去侍奉神，因為神俾我哋最寶貴嘅恩典。耶穌基督已經為我哋嘅罪代死在十字架上，第3日復活，俾我哋有救恩。無論在咩境況之下，都應該侍奉神，唔好同神講條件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